掃地我幫佢掃街，掃街仲有錢。因為你翻得太多份工，我都唔記得咗。唔好講邊度啦，我喺間高級餐廳度翻工啦。咩啫？直頭係我就唔想講啊嘛，第一日翻工就打爛嘢，因為我個人咧自尊心好強，我唔可以俾人炒我嘅。你面皮薄到咁樣嘅，哇！倒抽一口涼氣，一諗起即刻會。上次食早餐咧就公開咗我嘅50度陰影啦，咁啊好多網友咧都覺得身同感受喎，即係睇到眼濕濕喎，原來得大家有呢個感想。咁上次就分享咗讀書啦，咁不如今次我哋講下讀完書出嚟做嘢啊，好嘛？咁啊春啦，不如你講下你第一份工係點先啦？好彩我唔使翻工嘅啫。我啊，咁就講下，因為我讀書咧係讀秘書嘅，即係讀嗰啲秘書課程啦，嗰啲文憑啦。讀完書做咩咧？就梗係會揀翻秘書嘅工啦。咁我哇倒抽一口涼氣，一諗起即刻會個內心個心理壓力好大啊！咁我第一份工咧，其實我好似都冇同我爸媽講呢啲嘢喎，竟然要喺呢度分享。除咗我之外，都冇人知。好似冇人知嘅。係啊，我最身同感咧，我最切身感受到啦。第一份工咧，其實我都係揾秘書啦。咁啊，當時咧就返第一份工，我記得佢係一間花店嚟嘅。咁我記得咧嗰間花鋪咧，其實喺金鐘嘅。佢一間大型啲嘅花鋪啦，即係唔係話姐包幾扎花嗰啲花鋪，佢係真係好啲好大型啊，幫人做嗰啲 hamper 啊，幫公司做嗰啲花籃啊嗰啲嘛公司啦。所以佢咧就要個老細咧係會請個秘書，咁個老細係男人嚟嘅。咁啊第一日返工咧，其實就好似冇咩做㗎，我記得開頭。跟住突然間晏晝咧，個老細就叫我哋出去啦咁樣啦，咁啊叫我跟埋佢出去喎。咁啊嗰陣時，我記得好似係跟佢坐車，我都唔好記得中間啲嘢啦。總之最後咧，我係同佢去咗一個地方啦，而我都唔係好知嗰度喺邊，係咪堅道？堅道啊，半山咁嘅地方啦。佢就同另一個人喺度傾緊偈嘅，又唔知點解咧，我隔離咧就坐咗喺度聽佢哋傾偈喎。咁嗰陣時我先至得嗰20歲，完全唔知咩事，點解秘書會要坐喺度包埋睇住佢傾偈嘅？即係如果你話你係開會咧，咁我理解啊。但係咧，佢係同某人喺度吹緊水咧，我就長期坐喺度。咁而最重要嗰樣嘢咧，係已經放工時間嚟嘅咯喎。第一日返工。即係朝9晚6嗰啲工嚟嘅嗰啲係，我記得係5點零佢叫我出去嘅，坐到係咪8點咧？係啊，好似等咗佢2-3個鐘你先放工喎。係啦，咁啊因為咧春巴咧喺我第一日翻工嘅時候咧，佢嚟接我收工嘅。當時我記得係我唔知係冇電話定咩咧，我又好似冇咩聯絡到你。有當年有電話㗎，因為你做緊嘢，梗係唔聽得電話。係啦，我又唔敢話拎個電話出嚟喺度撳啦。咁嗰陣時係嗰啲 Nokia 嗰啲咧，你一撳咧會嗶嗶嗶咁樣。我心諗搞咩啊？我坐喺度我收工咯喎，點解會8點鐘我仲喺度同一個老細坐喺度唔知做乜嘅？咁成件事令我好驚啦，同埋我唔知點好啦。咁港島區我又唔熟啦，我完全唔知去咗邊度。跟住最終咧就好似8點零定9點定，我唔記得咗，好夜啦嗰陣時。跟住就終於翻到去金鐘嗰間鋪頭，咁而春巴咧就喺鋪頭出邊等緊我收工。跟住我第一件事見到春巴係點咧？係爆喊，跟住講一句粗口咯。哇！黐線啊！乜 Q A 公司嚟㗎？低能啊真係！好正常啫，一個小妹妹俾人夾咗去唔知邊度，第一日翻工，跟住 O T 到唔知幾點，而我係冇嘢做，我全程係坐喺度嘅啫，陪坐，即係唔知做咩咯，總之佢又冇解釋俾我聽，一陣咧係要點要做啲乜嘢咁，即純粹係坐喺佢隔離嘅啫喎，即係令我好驚啊，所以我就會好激動啦，跟住就爆喊啦，攬住咗春巴喺度爆喊，跟住之後第日就冇翻工。我嘅第一份工就係翻1日工，冇翻工。因為第一份翻秘書嘅工作咧，咁恐怖嘅經驗，好似阿春巴咁啦，內心咧真係有一啲嘅陰影喺度，令我覺得好似秘書呢個工作究竟適唔適合我咧？係咪所有秘書都要咁樣坐喺度陪個老闆坐喺度傾偈嘅咧？咁令到我咧日後咧對秘書嘅工作咧非常之咁卻步，所以我自此咧我好似係冇揾過秘書嘅工咁滯，都係做翻一啲文職啲嘅工作咯，就唔想再做秘書啦，因為我好驚呢份工咧就係我第一份工嘅經歷啦。咁阿春巴你咧？我咧當時
咁啊，會考成績有5科 A 咁突出咧，咁咧就大把工爭住請我啦，係咪先？最後咧，我揀咗第一份工係做咩啊？我第一份工係做 Super Sandwich 喎，唔知香港啲 Super Sandwich 執晒未咧？唔知啊，你都唔知啊，我都唔知。我叻過你，你做咗1日啊嘛，我做唔知2日定係1個禮拜嘅，我記得。咁咧，對於嗰陣時一個10幾歲嘅男仔嚟講啦，10幾20歲啦，10幾咋？誒啊係喎，要講翻時間，要講翻個時間經歷。我10幾歲，點解嗰陣時你20歲咧？係因為我出去做嘢嗰陣時，你讀緊書嘅喎。係啊，所以係我早過你出去做嘢。因為我一路有讀書讀落去，你就冇啦。係啦，所以我係17、8歲啦，做第一份工啦。我以前係連暑期工都冇做過㗎，其實係溫室小花、溫室小草嚟嘅，我係咁啊，未做過暑期工。咁第一份工就係做 Super Sandwich 咯。咁啊，翻工都唔知做乜㗎，佢叫我做乜咪做乜咯。咁啊，完全係一張白紙，乜都唔識嘅死僆仔。跟住又唔襟俾人鬧嘅，俾人趌2句就又唔高興啦，跟住咪劈炮唔撈咯。唔襟俾人鬧。係啊，咪好似阿豪仔話齋，唔中意咪唔撈啊！使咩理由啫？咁呢份工就第一份工啦。咁啊係，青春係大晒嘅。冇錯。今集我插唔到嘴啊！咁啊，第一份工之後就都做過好多散工，咩行業都做過啦，係啊，快餐店又做過啦，派傳單又做過啦，裝修又做過啦，全部都做唔長嘅。咁最後咧就揀咗依家做緊嗰行啊，咁一做就做咗成20幾年啦。哇！呢啲嘢梗係要激烈討論啦。我記得咧，你好似翻咗好多份工咧，中間係有曾經諗過啊，唔係，好似係真係做咗 salon 嘅喎。係。跟住你同我講話，不如我去學剪頭髮啦。跟住我係極力反對，我記得。極力反對。係啊，因為通常啲髮型師都係翻去溝女啊。食煙啊。係咯，即係總之唔係好噶啦。係啊。即係大家對固有髮型師嘅諗法都係麻麻地噶啦，係咪㗎？咁都係嘅，爛到啊！即係你話俾我聽，個男朋友話俾你聽去做髮型師，你好似會想像到，佢可以接觸好多女性。哦，好親密嘅接觸。細個係咁諗噶啦，哇！咁佢咪有好多女客人咯。係嗰陣時你極力反對嘅，但係最後我都係可以做到喎。係。但係我做咗1個禮拜又辭咗工冇做，點解咧？因為咧頭嗰1個禮拜咧，佢都唔會俾你接觸啲客住嘅，都係掃下地啊、遞下雜誌啊、望下人洗頭啊咁樣嘅。咁我覺得好似好無聊喎，我喺入邊浪費緊我光陰。我記得你係話掃地咯，成日都喺度。掃地掃咯，係咁掃咯，盡力係咁掃地咯。咁佢真係成日掃地翻工。係啊，掃咗1個禮拜之後咧，就覺得唔係好想繼續掃地啦。咁掃地我不如去掃街，掃街仲有錢。學徒冇錢㗎。嗰陣時學徒啊，定係有啲底薪咁樣。嗰陣時我記得係中環某一間 salon 做嘅，咁嗰啲算係叫做中價少少嘅 salon 嚟嘅。咁人工非常之低嘅，佢係得1000零蚊底薪咯。咁就你洗一個頭有 commission，當其時都未有頭洗，淨係掃地喎。咁你一個月咪賺1000零蚊？即係冇錢咯。係咯，咁啊即係我仲搭車食飯咧。所以我就好快就辭咗工，又去翻做餐廳啦，係啦。係餐廳咩？你都係翻太多份工，我都唔記得咗。有，我都翻過餐廳㗎。我突然間諗起你打爛晒人哋成盤餐。係啊，我喺間係咪山頂啊？我唔好講邊度啦，我喺間高級餐廳度翻工啦，半山嘅嚇，有間高級餐廳翻工。咩啫？直頭係山頂啊！我就唔想講啊，都做先。係啊，喺間高級餐廳翻工，咁啊做嗰啲即係執碗碟嗰啲咧，捧住哇！但要着西裝喎，你話？係啊。要打煲呔嘅喎。係啊！我記得陳慧琳成日幫襯嗰間。有冇見過佢啊？我就見唔到，因為我都係翻咗1日工就冇翻。咁啊捧住我，哇咁大個嘅嗰啲籃啦，擠晒一碟落嚟嘅，咁啊要單手托住，另一隻手咧要開門，即係喺出邊 outdoor 啊，執完啲碟要入翻indoor噶嘛，跟住一推門，跟住曬落地下，跟住收。第一日翻工就打爛嘢，仲要成盤喎。跟住之後咧，好記得個經理行埋同我講：細佬，你知唔知咧？你份人工咧唔夠賠嘅。點解佢會覺得呢一個細路啦，第一日翻工識得撲呢盤嘢咧？
做單手好鬼重嘅，知唔知啊即？係冇乜專人訓練，應該搞唔掂喎呢一壇嘢。係啊，所以係非常高難度㗎。咁點啊？佢炒你，一定你炒佢啊？都係我自己唔做嘅，因為我個人咧自尊心好強，我唔可以俾人炒我嘅，通常我炒人嘅啫。咁佢話啊，你份人工唔夠賠，我話哦好啊，咁我唔做咯，拜拜。係啊，我真係即刻走啊嘛。真係㗎？係啊。你面皮薄到咁樣嘅？係啊。咁有冇攞人工㗎？唔記得，太耐歷史咧，邊度記得咧？就算有幾多錢啫？係咪咁啊係你都唔夠我打埋啲嘢啦，係咯，唉。我想問你頭先話咧，你唔會俾人炒你咧？呢個點樣可以做到你唔俾人炒你啊？即係好似你喺間公司度，你聞到陣除，準備係炒人大地震嘅時候，你咪先下手嚟強，辭咗職先，咪咯。哦，好啦。咁啊，通常我做啲工又真係唔知啊，可能我好彩啦，佢真係冇乜，你又知真係冇乜意欲，冇俾人炒過喎？冇乜意欲炒我喎，佢哋又冇喎。好似冇喎，真係。我記得想當年啲沙龍係有試過炒過人，但係都冇炒中你嘅。係但係有一份係有嘅，但係嗰份工佢唔係話要炒我嘅，一係咧其實佢本身有個髮型師啦，放產假嗰啲啊？係放產假。咁嗰時我係嗰時我係啱第一份沙龍工作係做師傅嘅，第一份。咁我去見工，咁佢就請咗，之後發現原來咧係工嚟嘅啫。當嗰個師傅翻嚟嘅時候咧，就我拜拜嘅時候啦。好似咧呢一行成日都有呢啲放產假或者係放大假，跟住求其請條友翻嚟，跟住就係啦，係咪國際關係嚟㗎？其實係好普遍，因為我之後都同其他同學傾偈咧，佢話呢啲係好常見。我哋成日都係嗰個人放假請我個咯，翻嚟之後咪炒咗佢咯，係好平常啊。所以如果你俾人炒，唔好擔心係自己嘅問題。冇錯啦，未必係自己嘅問題。係啦，咁我都多得佢炒咗我之後，我揾個第二份工，嗰份工都成長唔少嘅，令到我同埋我喺嗰間鋪頭做咧，係都揾翻啲回憶喎。點解咧？因為嗰間沙龍係我以前讀書喺入邊幫襯過嘅，不過入邊師傅又唔同晒啦，轉咗手嘅。喺我哋中學嘅附近，我喺度做咗年零啦，做咗年幾之後我就同啲朋友出嚟夾份開第一間鋪頭啦，咁就一路都係冇打過工啦。喂啊你！唔係嘅，你可唔可以坐過啲？我最盡啊！我得半解屎忽跌咗落去。我最盡啊呢度，係啊。我個沙龍之路就係咁咯。我其實一路都係翻文職嘅喎。跟住之後中間咧，其實都有個迷惘期咧，就唔想翻工嘅，因為嗰陣時沙士啊嘛，沙士咧成日過嚟打機啊嘛。咩啊？沙士唔係未開始第一份工嘅咩？我記得我係畢業之後。我係沙士之後先第一份工。係啊，我畢業。咁我早你好多喎，即係翻咗幾年工。因為我畢業之後就冇做嘢嘅，跟住喺度掛住打機，跟住我爸爭啲想打爆我咁滯㗎啦。打爆你部電腦啫，唔係打爆你嘅。都差唔多㗎，兩樣都想打爆啦。咁出邊又市道又話唔好，咁我自己又即係沉迷咗落去打機啦。所以咧打機呢個咁嘅苦海咧，千祈唔好落去。呢個簡直係一個巨型深淵。你一踩咗隻腳落去咧，你就好似所以我哋而家都冇打機。係就上唔翻嚟㗎啦。有份咁之後有份工都算幾長嘅，我記得大概係好似沙士後04年。我唔記得晒啲日期㗎啦。好似係04年，我記得。喺學校做過咯，都係文職嚟啫嘛，好鬼低人工嘅。介唔介意講下幾多錢人工？沙士後嘅人工7、8千嘅啫，你又想啊？係嘛？冇啊？有咁多咩？我完全唔記得啦，因為真係。咁你入學校做咩啊？做 Miss 啊？做文職咯都話。哦，文職即係嗰啲書記嗰啲啊。你睇，如果啲學生仔睇嗰啲就會係有個 counter 有塊玻璃入邊嗰啲姐姐仔咯。如果係有觀眾係04年仲喺金文泰中學讀書嘅話咧，應該認得呢位姨姨㗎啦。你而家想點啊？開晒名。認得呢個姨姨啊，當其時一個靚妹，依家係一個姨姨啊。再咁落去咧，啲觀眾可以咧將我哋成個經歷寫翻一個 CV 出嚟㗎咯。都可以。金文泰都幾開心嘅做得，不過真係人工低咯。逢親大公司就人工低㗎啦，人工低又大又做得開心，跟住大公司都係有3個因素喎。係，永遠都係咁啦。咁我哋早期個經驗就咁啦，都唔好講咁長，因為下次冇嘢講。都差唔多啦，我哋都要去睇獸醫啦。好啦， 3點半出發。咁我哋今集分享係去到呢度先。如果大家真係好有興趣知道我哋嘅奮鬥史，奮
豆豉。唔係，我諗每個人都有佢自己嘅黑歷史經歷嘅。講真啦，你唔問我咧，我都唔記得晒啦呢啲嘢，我完全唔記得晒啦。其實我有時都會喺佢腦入邊重溫一次嘅，因為我有呢個癖好。真係㗎？係啊，即係我會諗啊，1999年我做緊乜啊？2022年我做緊乜啊？我唔知，我成日問你，你會記得啦。 2008年我做緊啲咩啊？佢可以噏得晒啲年份啊，去過咩地方啊，去邊度旅行啊，做咗啲咩啊？我有時咧成日幾時結婚啊，幾時求婚我都唔記得咗啦。所以嗰陣時申請 BNO Visa 咪要寫10年嘅愛有。哦，係啊，你好容易就我係冇問題嘅，好容易就已經寫到㗎啦。咁我有呢個嗜好嘅。呢個咩嗜好嚟㗎？嗰啲叫咩啊？歷年回顧嗜好。咁都好嘅，係啊。你會用下個腦咯。係啊。我冇用腦㗎啦。好。咁如果大家中意睇，我哋下集再分享啦。多謝晒，拜拜。